咁跟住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四旬期嘅目的同埋佢嘅意思啦。四旬期嘅目的係為咗要提醒我哋做教友嘅，主耶穌基督為咗要拯救我哋，甘願嚟到接受十字架嘅苦刑，順從主耶穌嘅教導，克己守齋、善功、愛德工作嚟到係過呢個四旬期咧，幫助我哋悔改咧係一個必須嘅工作。因為咁樣咧，我哋可以為自己同埋為其他人嘅罪咧係做補贖，幫助我哋好好地係準備迎接基督嘅復活節。咁講到做補贖同埋克己，我哋當然咧就唔可以唔提守齋啦。我哋澳門教區主教公署係已經出咗有關四旬期內同埋四旬期以外，即係一年裏邊其他日子守大小齋嘅規定。喺四旬期內，教友咧係要先得到本堂神父嘅允許，佢哋先至可以用其他嘅善功或者祈禱係代替守齋。而四旬期外咧，教會就已經係批准教友可以用祈禱或者施捨取代守齋嘅。邊啲人要守小齋呢？凡係滿咗14歲嘅教友，佢哋就一定要守小齋。至於大齋咧，就係要滿咗18歲，去到咧係未到60歲嘅教友，都有守大齋嘅本分。不過如果係身體虛弱、病人或者係懷孕嘅婦女，佢哋係唔需要守大齋同埋小齋嘅。咁教區亦都提醒我哋教友，特別喺四旬期內嘅星期，唔好去大排筵席嚇，或者係安排一啲豐富嘅餐飲啊咁，嚟到係符合天主教要我哋星期五守齋嗰個傳統咁。點樣守大齋或者小齋呢？咁大齋咧就係每日只可以飽食一餐，但係早晚咧都可以食少少嘢嘅。至於小齋咧，就係教友唔可以食一啲熱血動物嘅肉類，即係話唔可以食肉啦。咁就盡量咧係飲食咧係簡單，好似我哋廣東人話嘅就係盡量咧係粗茶淡飯啦。其實咧教會喺一年之內為教友定下一啲齋期，除咗係要教友做一啲克己功夫之外，仲有一個係好緊要嘅原因，係同基督徒嘅愛德係有關嘅。就係教會希望我哋教友係將從守齋慳落嚟嘅錢咧，拎去幫助有需要嘅人。所以咧，如果有啲教友因為要守齋唔能夠食肉，咁改去食海鮮大餐，咁呢一個咧就好唔應該啦。因為咧係完全相反四旬期守齋嗰種精神，仲有係一啲都唔克己。所以希望咧大家咧要避免係要注意嘅。仲有就係我哋喺飲食方面要克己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喺其他方面咧都可以有好多克己嘅機會嘅，尤其是喺四旬期之內。譬如我哋喺言語方面啦，講嘢嘅時候咧比較係客氣啲啊，唔好隨便發脾氣鬧人啊咁。另外就係睡眠啦，唔好瞓覺瞓到唔去聖堂啊，或者又唔祈禱啊咁，所以我哋或者係可以減少一啲睡眠嘅時間，早啲起身去望彌撒，或者夜晚遲少少瞓，攞啲時間出嚟祈禱，做下默想咁。咁娛樂方面都係一樣啦，去飲食就少啲啦，可以睇少啲電影啦，甚至係電視節目咧又可以睇少啲，手機嘅遊戲又玩少啲，咁多出嚟嘅時間就可以多啲祈禱，睇下聖經，或者甚至去探下啲病人啦，聖堂朝拜聖體啊，呢啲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係一啲神修功夫嚟嘅。其實咧，只要我哋多啲默想下耶穌嘅苦難，想想佢為我哋受咗幾多苦，做咗幾多事，我哋就會覺得咧，一切嘅克己，我哋都係應該做，係我哋嘅本分。所以教會咧係並冇咧係加咗一啲重擔俾我哋。所以總括嚟講咧，係聖教會制定四旬期，係希望透過呢40日嘅禮儀、補贖、守齋同埋克己嚟到咧係幫我哋
克制我哋嘅私慾偏情，管好我哋自己，係做我哋嘅主人，加強我哋嘅信德生活，幫助我哋可以不斷歸依悔改，重新返到天主聖父嘅身邊。所以好希望大家好好今年過呢個四旬期，利用教會俾我哋嘅呢40日，做好我哋應該做嘅一啲神修準備，己悔改歸依，等我哋今年嘅四旬期喺神修方面呢係收穫豐富，有一個非常之快樂嘅復活節。願天主保佑大家，多謝各位。